No worries. I'll just walk around with this hill, and then if the terrain is flat enough, then I will just jump back to my line. Yes, perfect. Thank you. Hello， 大家早晨好，而家係星期五嘅朝頭早5點鐘，咁我而家呢就已經係執好晒嘢，就呢度要上去買晒1個禮拜，咁就開工咁樣嘅。咁今次呢就係同隔離Ecologists team就幫手睇下草咁樣嘅，咁所以有帶部相機俾大家睇下上邊嗰個工作模式係點樣啦。咁我而家就啱啱 call 車就準備去機場，咁我哋出咗門口先再講啦。我而家好眼瞓咯，而家夜媽媽天都未光就已經到咗機場，呢種就係好典型嘅5生活啦。今次影片最主要想同大家分享 Ecologists 去 mine site 做嘢嘅工作模式，不論你係睇植物定係睇動物，每一次出 site 嘅流程其實都非常之類似，希望可以俾一啲對呢行有興趣嘅觀眾朋友一個最貼地、最直接嘅工作體驗咁樣啦。今次去嘅地方就係西澳最北邊嘅 mining 小鎮 Port Hedland， 由 Perth 飛過去都要坐成2個鐘。機票通常都係由對方公司幫我哋 book 嘅，所以我哋嘅工作時間都要配合翻佢哋嘅 flight schedule。一般都會安排坐最早嗰1至2班機入西，好彩嘅就朝頭早6點機，唔好彩嘅就5點鐘就要飛㗎啦。搞完一輪過埋安檢就等上飛機啦。喺澳洲，特別係西澳啦，其實係有超過6萬人係做緊5嘅，每一日都有唔少嘅航班專門去接呢班人返工放工，所以朝頭早嘅 Perth 機場可以話係超級忙，平均大概每5至10分鐘就有一班飛機要起飛㗎啦。咁你就知道成個場係有幾咁多嘅飛機，係幾咁忙啦。所以各位觀眾朋友絕對唔好睇小 Perth 機場啊！坐多一陣就準備上機，又嚟到我最中意嘅環節，行停機坪上飛機啦。飛到去 Port Hedland， 再搞下呢樣搞下嗰樣，就準備入西啦。去大公司嘅礦場有個唔太好嘅地方，就係佢哋對 inductions 嘅要求呢係非常之嚴格嘅，少做一個都唔俾你正式開工。所以我哋要先搞掂餘下嘅 inductions， 再加埋無限咁多嘅 paperwork， 搞下差唔多晏晝3點鐘，我哋先叫做正式開工。所以去到 site 嘅第一日，大部分時間都用咗喺移動preparation 上邊。真係實際做嘢嘅時間唔算多。開工之前就不如帶大家睇下礦場日常生活係點樣啦。而家就係去食晚飯，呢個 site 每逢星期5就係 Seafood Night， 晚餐有大量龍蝦、三文魚任你食，其他菜式都係非常之豐富，味道都算唔錯。食飽之後就返房休息啦。礦場嘅住宿其實相當簡單，間房一眼就望晒啦。畫面嘅右手邊係大門啦，同衣櫃，一張單人床。但床底有碌嘅。房嘅另外一邊啦，就擺咗啲基本電器加張台，再入啲就係廁所同沖涼房啦。整體嚟講，活動空間唔算大，通常都係玩下手機、睇下電腦，然後就準備瞓覺啦。第二朝4點半就要起身啦，醒一醒神就即刻去沖涼換衫，然後就要急腳食早餐 ，pack 埋個 lunch， 準備5點半開工啦。今次上 site 係幫隔離 Ecologists team 睇植物嘅。如果觀眾朋友有睇過我之前講環評嗰條片，我而家做緊嘅步驟就係發展前嘅第一步啦。去一啲未被開發嘅地方做實地考察，睇下呢個 area 入邊有啲咩植物咁樣啦。話到明未發展，所以我哋係要自己揾路入去嘅，揸住架4驅車行啲完全唔係路嘅路，有陣時仲要揸上去啲細山仔。目標就係盡量揸到我哋要去嘅地方。越近越好。當條路真係太崎嶇啦，唔適合架車再入去嘅話呢，我哋就要攞齊工具行入去啦。如果個 site 距離比較遠，時間上又唔允許我哋返嚟部車嗰度食 lunch， 咁我哋係要帶晒成日嘅嘢入袋，例如3至4 litre 嘅水啦、小食、lunch、field notes 等等嗰樣嘢。最唔舒服嘅呢，就係要着住成套 PPE 行山，所以成個體驗同我哋平時輕鬆去行山係完全唔同，辛苦勁多嘅。翻嚟 field trip 呢部分先啦。事前我哋會透過衛星圖像，又或者參考以前考察嘅資料，
去決定要行去邊個位嗰度睇植物嘅。點知今次咁好彩啦，就竟然被編入咗一個完全冇人去過嘅地方，所以我哋要行2個山頭先至去到第一個 site。冇錯，就係大家畫面上見到嗰座山啦。入去2個山頭，出返嚟都係2個山頭，全程行足7至8個鐘。路面情況就係你畫面所見到，好多碎石，沿住山腰斜住嚟行，有啲位甚至係接近垂直咁樣上嘅，連我平時行開山嘅人都覺得唔容易。但最勁嘅係我哋同行同事65歲，做咗 Ecologists 超過30年，都一樣照咁行，冇例外，超堅抽啊佢！落山仲行得快過我。不過行完 Day 1之後啦，我哋就覺得咁樣係唔掂嘅。喺職工安全角度嚟講，呢個地形風險實在太高啦。礦公司係應該安排直升機俾我哋飛入去，而唔係我哋就咁行入去嘅。咁所以我哋完咗 Day 1之後，有即時反映翻俾自己公司同埋礦公司聽，之後就再改我哋今次 field trip 要行嘅 area 啦。跟住 Day 2嘅工作就簡單少少，主要係做一個叫做 targeted search 嘅嘢，亦都係今次入 site 嘅其中一種工作。所謂 targeted search 就係喺指定 area 入邊專門去揾啲瀕危植物出嚟。咁慣常做法就係一 team 人啦，大家相隔大約50米，就沿住一條直線咁樣行，好似人肉 scanner 咁樣。當你見到啲瀕危植物，就停低 mark 低個 GPS location， 再估計大概有幾多棵植物喺呢個位度啦。然後我哋就繼續行。當你行完一條直線，就隔多50米行翻轉頭，不停來來回回咁樣行，直至到成個 area 行晒為止。但係通常呢類 target search 嘅範圍都唔細，有陣時講緊係幾百畝地咁大嘅，你都係要照咁樣行噶啦。最麻煩嘅係我哋要盡量 keep 住條直線行，前面有座山都好，都要直鏟上去，唔可以亂咁轉彎嘅。嚟到呢個位實在太斜啦，你可以見到遠處就有我個天眉，我哋條線其實係喺嗰度嘅，但係你見到座山，佢嗰個地勢實在太斜啦。同埋我哋依家行緊啲石係根本太鬆，行唔到啊根本，所以我哋依家都係要 make our plan B， 睇下可能就要呢度行一個圈咁。Okay, I will just stick with this line and then just keep going straight, yeah? You can't really walk on the slope anyways, and there's nowhere to walk safely apart from either climbing the top or walking down. No worries, I will just walk around with this hill and then if the terrain is flat enough, then I will just jump back to my line. Yes, perfect, thank you. 聽到啦 Let's go. Let's get the shit done. 做 target search 嘅程序大概就係咁樣啦。如果行得快嘅話，每日係可以行超過15至20公里嘅。除咗 target search， 即係我哋集中揾某幾種植物之外，我哋今次仲要喺第二個 area 做埋 detail search。所謂 detail search， 顧名思義就係要記錄晒所有植物，但當然啦，唔係乜嘢都記錄嘅。我哋會喺事前做 planning 嘅時候，根據唔同嘅生態系統啦、地形或者植物本身嘅特性，去決定一個考察範圍，我哋叫 quadrat。quadrat 嘅意思就係一個50米乘50米嘅正方形，然後我哋就要記錄晒入邊所有嘅植物種類。咁呢個時候，我同事個腦就好似一本植物字典咁樣啦，一見到植物就即刻知道佢哋啲學名，然後就一路行一路寫低啦。咁你可能問啦，喂，你都認唔到啲植物㗎啦，你去嚟做乜啊？第一係因為安全問題，我哋做 fieldwork 係永遠唔可以單獨一個人出西嘅。第二就係政府要求報告入邊要有 GPS track log， 即係話我身上掛住嘅 GPS 會一直記錄住我行嘅路線，而我行嘅路線會直接放入份 report 度，證明我哋真係實地行過呢個範圍嘅。同時我哋之間都要保持距離，就好似做 target search 咁樣，每人行一條直線，不
停來來回回行晒成個 quadrat， 所以就算我認唔到植物都好，我都需要幫手行嘅。有陣時啲植物我哋未必即場認得到，就會攞啲 sample 帶返去 Perth 嘅 office， 再用顯微鏡慢慢對照同分析啦。就係咁樣，我就喺一個荒山野嶺入邊行足7日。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做植物實地考察。原來一份植物報告入邊背後係牽涉咁多唔同嘅工序，絕對唔簡單。亦都通過鏡頭同大家分享下 Ecologists 嘅日常啦。唔知會唔會嚇走好多人呢？原來做 Ecologists 係咁辛苦嘅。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個 channel， 開埋個鐘仔。下次有啲工作新奇嘢再同大家分享啦。係咁，拜拜。